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Aaron。好多香港朋友想喺珠海市中心嘅位置揾翻一套海景單位，要生活配套齊全、交通方便，仲要係翻香港方便，一直都揾唔到心水樓盤。咁今期 Aaron 就帶大家嚟到珠海市中心吉大呢邊睇翻一個頂級豪宅，就係我哋嘅華發雲洗啦。咁吉大呢，佢係屬於我哋珠海嘅一個老牌富人區，相當於香港嘅中環。已經有幾十年成熟嘅一個商業配套，同埋一個學校配套、醫療配套，再加埋公園配套，都非常之成熟嘅。最有優勢嘅就係6樓就係九洲港碼頭，坐船20分鐘直達香港嘅中環同埋尖沙咀。咁如果揸車嘅話呢，10分鐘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口岸，1個小時可以直達香港市區。咁華發雲洗呢個樓盤6樓呢，佢就已經係自帶商業㗎啦。咁喺成個吉大呢個片區已經有成8年嘅時間係冇呢種海景單位，所以我哋今期嘅呢個項目，佢係目前嘅市面上非常之稀缺嘅一個產品。咁未來嘅一個升值嘅一個潛力同埋一個保值嘅一個潛力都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哋依家即刻入去睇睇。我而家已經到咗我哋嘅示範單位呢度，咁1棟同2棟呢2棟樓佢都係一字板樓嘅一個設計，咁佢每棟樓都係4梯5伙，可以真正做到屍梯入戶嘅一個設計。咁我哋依家就喺我哋一個走廊度，咁我哋首先睇下我哋111方3房2廳2衛嘅呢個單位。咁我啲入到嚟呢個 lift 口位呢，左手邊就係我哋一個 lift 啦，咁門口呢個空間就係我哋業主自己使用嘅，而且係全部唔計錢嘅。咁左手邊、右手邊呢個位置，其實我睇到呢個闊度同埋呢個位置，完全可以做翻個大鞋櫃喺呢度，做幾高都冇問題。咁而且都唔會影響到我哋過渡嘅一個空間。咁再行翻入嚟就係我哋真正嘅呢個戶型嘅一個入戶大門。咁入到嚟之後呢，右手邊就我哋一個公用嘅洗手間。呢個洗手間比較大，都係做咗公濕分離，而且都有明窗設計。咁我哋鞋櫃嘅位置啱先講咗就喺呢後位呢度。咁其實佢呢度入到嚟呢，佢呢度都係可以有空間俾我哋做翻儲物櫃，都喺呢個位置呢度。咁再行入嚟少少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一個廚房啦。咁餐廳呢個位置我睇起身都係比較大嘅，坐翻個6人到8人都完全冇問題。咁右手邊呢邊就係我哋個廚房，廚房係做到個 U 型嘅設計，可以當成開放式，亦都可以做成一個封閉式嘅廚房，有個隱藏門喺度，非常之方便，即係可以平時選擇翻做開放又得，或者做封閉式又得。咁我哋呢個位置呢，全部都係設計好做翻呢啲儲物櫃俾我哋嘅呢個像。咁好，即係大家可能都會覺得可能雪櫃冇地方擺，咁其實佢雪櫃呢，佢依家個示範單位設計係設計咗喺呢個位置，做咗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隱藏式嘅設計嘅雪櫃位。咁其實我都係覺得比較 OK 嘅，因為佢呢個戶型只係111方。咁如果廚房唔夠位嘅話，放翻佢呢個位置都唔會影響到我哋嘅使用。咁再行翻入嚟就我哋有一個客廳啦。咁呢個客廳佢係朝南嘅，個露台係正朝南嘅一個方向，係望住我哋一個海景同埋一個碼頭景。咁呢個客廳嘅開間係3.9米，咁但係佢呢度其實係一間房嚟嘅。呢間房佢開發中係 book 穿咗，同個廳連通咗。咁如果呢個客廳加埋呢間房嘅話呢，個開間係去到6.2米嘅一個開間，所以視野感覺睇起身係非常之闊。咁我哋再睇下呢個露台，呢個露台打開就真係好斜方非常之大，而且個露台都唔算細，加埋連埋間房嘅話都係去到6.2米嘅一個開間呢個露台。咁平時我哋可以放翻洗衣機、手洗板、手洗池喺呢個位置。咁而且個景觀就非常之靚啦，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嘅一個港珠澳大橋同埋樓下嘅一個碼頭。
咁我哋平時要返香港嘅話，落樓行2步就可以即刻坐船，直接返到香港，或者可以直接去到深圳。所以呢度嘅交通就非常之方便。咁如果話我哋唔需要3間房嘅設計嘅話，好似佢咁樣打通成個客廳，望起身個視野就非常之開闊。咁我哋再睇下我哋一個睡眠區域。咁我哋依家行入嚟，右手邊就係我哋嘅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佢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咁飄窗位置係全贈送嘅面積。咁我哋平時作為親朋好友嚟拜訪住，或者係小朋友住嘅話，係完全夠用。咁呢邊亦都可以做翻實用啲嘅衣櫃。咁或者唔需要嘅話呢，我哋平時留翻俾朋友親戚住嘅話，做翻個洗衣櫃或者唔洗衣櫃，其實問題都唔大。咁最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咁呢個主人房就好舒服啦，因為佢同樣都係望住一個碼頭嘅一個海景，都係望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咁而且佢空間非常之大，放到2米床，呢邊仲有好多位放單人梳化。咁飄台位置都係全贈送嘅，呢個飄窗位置，平時都可以做翻個榻榻米喺度坐下，聽下歌飲下茶，非常之唔錯。咁而且佢呢個戶型有個亮點就係佢嘅衣櫃，佢係做咗個5門嘅衣櫃喺呢個位置，而且佢係喺牆入邊嘅，唔會突出嚟，所以整體嘅感覺就非常之平靜，非常之舒服。而且5門嘅大衣櫃，平時2個人最多嘅衫全部都完全夠放噶啦。咁呢邊仲可以做翻一個梳妝台，其實呢個位置可以做翻梳妝台，或者做翻多一個衣櫃又得，或者做翻個展示櫃都可以。咁再行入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套廁啦。咁其實同出邊嗰個都係差唔多，咁佢都係做咗乾濕分離，飄台係全贈送，有個明窗通風採光喺度。咁所以佢呢個111方3房嘅呢個戶型，佢個主人房真係做得空間非常之大，而且佢個2個洗手間空間都大。咁如果話我哋需要3間房嘅話，呢個牆都可以唔覆佢，做翻一個正經嘅一個3房都可以嘅。咁呢個就睇翻個人需求啦。咁其實好似依家呢個戶型，佢真係設計都係非常之超前嘅，佢嘅層高係做到3.5米嘅層高。咁而且我哋交樓嘅話呢，都係全屋配晒格力嘅一個中央冷氣送晒俾你嘅。咁甚至乎我哋主人房個衣櫃都會幫你做好送俾你。咁而家呢個單位嘅總價嘅話，都係去到300萬到350萬就可以攞手啦，攞到啦。好，咁跟住落嚟，我哋就再去睇下我哋最大嘅一個139方嘅一個戶型4房嘅。咁如果對4房有需求嘅朋友，就我哋跟住鏡頭一齊去睇下。咁呢個戶型，等陣我哋落翻售樓部會同大家做翻個詳細嘅一個介紹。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依家都可以即刻私信聯繫 Evan， 揾我攞詳細資料。咁我哋一陣見啦。到咗我哋139方4房2廳2衛嘅呢個戶型，咁我而家就喺我哋嘅 lift 口位，同樣都係C lift 入戶嘅。咁呢個位置都係一個贈送俾你自己業主自己使用嘅。咁我哋到時門口呢個凹位都可以做翻個一櫃到頂嘅一個鞋櫃，放翻儲物啊或者放鞋，完全冇問題。咁我哋依家行入嚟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公用嘅洗手間。呢個公用嘅洗手間四方方，非常之大，乾濕分離。咁而且佢有個大窗喺度。咁呢度見到嘅呢個長體嘅瓷磚，包括呢個洗手池、洗手台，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所以呢個公用洗手間非常之大，足夠我哋一個4房嘅一個日常生活使用。再行翻入嚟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咁呢個廚房佢係做咗一個雙排嘅工作台，呢度有一個做咗一個單盤嘅一個大洗菜盤喺呢度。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火爐啦。咁我哋見到嘅呢個櫥櫃、吊櫃同埋呢個下面嘅櫥櫃，同埋呢個3件套抽油煙機火爐，都係贈送俾你嘅呢度。咁呢度延伸出嚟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咁呢個生活露台都係比較大，而且景觀非常之靚。咁右手邊呢邊仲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海景嘅呢度。咁平時我哋晾衫喺呢度，完全一家即係4間房，一家4口5口，全部晾晒呢度，都完全足夠嘅位置。咁我哋再睇下我哋一個餐廳同埋客廳。咁餐廳同客廳係連通埋嘅，開間都係去到4.2米嘅一個開間。
咁呢個位置我哋到時放翻圓台或者長台，坐到6到8個人完全冇問題。咁其實依家睇到嘅亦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我哋所有見到嘅，包括廚房嘅所有嘅櫃體，咁同埋呢個推拉門，因為佢呢個廚房係可以做到一個隱藏式嘅，兩邊門關起身就可以做翻隱藏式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我哋後期買到手。只需要買翻個雪櫃，呢個廚房就可以投入使用，唔使再額外使錢。咁呢個餐廳位同我啱先講到6到8人位完全冇問題。再行到呢度一個客廳位，呢個客廳位同樣都係比較闊綽。咁我哋見到嘅呢個電視背景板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同埋呢個客廳嘅呢個吊頂、呢個筒燈都係送俾你嘅。咁我哋買到手都係買翻個梳化、茶幾。電視都可以直接使用㗎啦。咁最行出嚟就我一個露台，呢個露台嘅景觀都係望翻我哋正南嘅一個海景，同埋望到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咁樓下就係我哋碼頭，我哋平時翻香港落樓即刻就可以坐船去到香港，或者坐去深圳完全冇問題。咁佢呢度有個比較好，我比較中意嘅地方就係佢呢個推拉門啦。因為佢4.2米嘅虛間，佢只做咗2扇門。做2扇門有咩好處呢？即係對比翻我哋如果話做3扇嘅區別，2扇嘅話，佢就只有中間呢度有一條柱，所以佢個成個大幅玻璃嘅景觀就舒服，會更加舒服好多。咁最後我哋再睇下我哋一個睡眠區域，呢度右手邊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亦都係最大嘅一間客房，可以提供俾長者住，長者或者係親朋好友嚟呢度住，同樣都係望翻我哋一個海景，正南嘅海景嘅。咁斜對面就係我哋一個細房啦。呢間房間就比較細，如果話唔需要住人嘅話，其實可以做成一個雜物房或者工具房啊、家政房都 OK 冇問題。咁隔離呢一間房稍微大少少。可以作為一個親朋好友拜訪、臨時住或者小朋友住都完全冇問題。咁呢間房，咁最後一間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一入嚟呢度做到個衣櫃都係送俾你，做衣櫃行翻入嚟呢度睡眠區域係單邊位嚟嘅，兩邊都有一個大玻璃可以通風採光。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一個呢個床頭嘅一個背景都係做好俾你。咁我哋飄台係面積係全贈送嘅，呢2個飄台，到時我哋放翻榻榻米或者做翻啲裝飾都係比較靚、比較舒服。再行翻入嚟就我哋一個陶瓷嘅一個洗手間，同樣都係公室分離。咁我哋見到嘅呢啲推拉門咁同埋呢個櫃體鏡，全部都係贈送幫你做好。咁呢邊仲有個窗可以通風採光，咁而且個景觀都係比較闊嘅呢度。所以整體嚟講，呢間屋俾我嘅感覺就係採光非常之好，而且非常之舒服呢度。咁呢個戶型139方，係依間目前賣緊最大嘅一個戶型嚟㗎，4房2廳2衛。咁佢仲有一個亮點係乜嘢呢？就係佢所有房間嘅牆都可以駁。如果話想要客廳活動空間更加大嘅話，呢啲房嘅牆體全部都可以打穿嘅，都可以打。佢幾乎可以話呢度入邊室內係冇承重牆嘅，咁可以方便我哋日後根據自己嘅需求去做翻一個設計更改。咁而家呢個戶型海景單位正南向，我哋維翻起身個總價只需要470萬到490萬之間就可以買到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可以即刻聯繫 Evan 揾我攞更加詳細嘅資料。咁我哋除咗啱先介紹嘅111方嘅3房同埋呢個戶型之外，其實佢仲有一個123方嘅3房同埋一個135方嘅4房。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亦都可以揾 Evan 私信攞詳細嘅一個視頻資料發俾你睇。咁我哋依家落翻我哋嘅售樓部去做翻呢個交通嘅介紹同埋一個生活配套啦。好啦，而家 Evan 已經到咗我哋售樓中心呢個位置。咁首先先同大家介紹下我哋成個項目嘅一個地段同埋一個交通配套。
咁我哋呢個項目係位於我哋珠海一個老牌富人區吉島，咁佢係緊貼住我哋一個情侶路同埋九州大道嘅。咁去到吉島商場同埋一個拱北口岸同埋珠海嘅一個高鐵站，講緊都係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咁我哋6樓嘅話呢，係步行幾分鐘就去到我哋一個九州島嘅一個九州港嘅一個碼頭。咁坐船20分鐘就可以直接去到香港嘅中環同埋尖沙咀。咁如果係自己揸車嘅朋友呢，我哋只需要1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港珠口岸，1個小時多少少就可以直達到香港嘅市區入邊啦。咁講翻我哋成個屋苑嘅一個配套啦，咁我哋6樓就有自帶嘅商業街、生果鋪、超市，咁我哋平時6樓日常生活買餸都非常之方便嘅。咁幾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珠海嘅富華里行街食飯睇戲購物，全部都一應俱全。咁如果係醫療配套嘅話，我哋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我哋周邊嘅4間3甲醫院，全部都可以去到。咁我哋6樓呢，仲有成條嘅一個情侶路嘅一個海濱公園。咁我哋平時要踩單車啊、散步啊，或者係海邊燒烤嘅話，全部6樓都可以滿足晒我哋呢個日常嘅一個休閒生活。咁我哋再介紹下我哋呢個屋苑嘅情況。咁我哋屋苑總共係2棟樓，全部都係32層樓高嘅。咁佢係配備咗一個酒店式嘅入戶大堂。咁我哋1樓嘅大堂呢，有提供咗休息區、水吧，全部都係俾我哋業主免費使用嘅。咁同時亦都會提供一個瑜伽室同埋健身房同埋一個室外泳池喺度嘅。咁我哋呢2棟樓總共都係32層高，分別都係4梯5伙嘅一個 C 梯入戶嘅一個設計。咁最售嘅面積係111方同埋123方同埋135方同埋139方。咁分別都係3房同埋4房。咁我哋啱先介紹嘅就係一個最細嘅111方嘅3房2廳2衛。咁維起身嘅總價都係320萬到350萬就可以攞到手啦，而且帶埋精裝修送埋全屋家私家電，都係一個正南海景單位。咁139方就係最大嘅一個4房2廳2衛嘅戶型。咁而家佢正南嘅望海景嘅維起身總價都係470萬到490萬就可以攞到手。咁仲有另外2個戶型，123方同埋一個135方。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私信聯繫 Evan 揾我攞高清視頻詳細資料，我會 send 俾你哋睇。咁亦都可以預約專車過嚟呢邊實地考察。如果有成交博彩嘅話呢，我哋都會贈送一個38,888嘅一個家私家電大禮包送俾大家。咁同時亦都會贈送一個收樓嘅一條龍服務。好啦，咁今期嘅節目到依家就差唔多結束㗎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